咁然後哇係一個好靚嘅弧度咯，大家睇下好大，喺 Big Bear 附近，但係唔係 Big Bear 咯，我好搶鏡。係好多嗰啲歐式嗰啲建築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勁歐式嘅建築咯。咁然後呢度咧係有個比較大啲嘅 building 嘅，跟住然後咧呢邊就係個湖，係好靚嘅，係真係好有度假 feel。即係明明係 LA 揸1個半鐘頭車，咁就已經開始去咗其他地方咁靚。To be true, can't take my eyes off you. 好多嘢食啊！有羊肉啦，有牛肉啦，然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住嘅小木屋啦。係咪好溫馨呢？但係嗰個係咁係2房嘅。今晚先飲酒啊？唔飲酒住啊？係咯。咁就呢個就係廚房啦，然後好齊全嘅。咁今晚我哋打邊爐，有6個人。影下你個背脊㗎，你嘅意思？咁啊有紅酒，有芝士喎，有鵝肝嘅。嗱，有茶有茶。有茶。呢啲人嘅杯嚟係嘛？我哋知紅酒點嘅。其實已經有好多黃葉咧，已經俾風吹走晒啦。咁我哋好好彩，仲可以揾到一棵杏樹咧，係好黃嘅，跟住係好靚咯。咁喺湖邊，咁我哋影咗好多靚相咯，喺呢棵樹嘅旁邊。好飛啊 Winnie 過嚟啊 ！Hello， 其實斯文嚟嘅，係咩？係啊，靚唔靚啊？呢度梗係啦，係咪好裝啲韓國劇？好裝啲韓國劇呢？呢黐線！阿爸，阿爸。